蔡卓妍出席活動，對於有雜誌指佢係賺錢女星之冠，更有唱片公司出價1億利誘佢嚟巢。阿 Sa 叫大家唔好胡亂揣測。唉，其實我仲未完約㗎。仲有幾耐啊？仲有啲時間咯。長唔長㗎？其實。總之仲有一份好長嘅合約啦，大家唔好再揣測啦。同埋我同我公司嘅關係真係好好咯。係啊，咁我老闆啊，同埋我同其他啲同事都相處得好好。咁係咪賺好多錢啊？今年？其實做嘢有陣時唔係淨係要賺到錢咯，我覺得錢最緊要係你 manage 到你自己嘅生活就 OK 咯。係啊，咁我又唔係啲日日食包心刺肚嘅人。咁你有冇計算過今年係咪賺得比以往多啊？賺多嘅。係啊。其實差唔多啦，賺多幾成多啦。唔係，不過今年確實係多咗好多廣告嘅。係啊，即係無論香港啊或者內地。咁你話好長，仲有長約，咁即係就算人哋幾多錢你都唔走住㗎啦，係嘛？其實我喺呢間公司度真係好開心咯，係啊，我公司又會俾好多空間我去做我自己想做嘅嘢。有冇人揾過啊？其實係。有冇人聯絡過你啊？唔知你幾時會約㗎嘛？OK 啦，OK 啦。唔係，總之我公司會係我優先考慮嘅公司咯。因為最緊要做人，最緊要開心啊嘛，係咪先？你俾好多錢咁，但係有機會會唔開心㗎喎。咁我唔會去take呢個風險咯。